喺度畫啲醜八怪吓，日日無心向學，嘥時間。今日之內做晒佢。哎呀！唉，多多，你喺邊啊？快啲同我出嚟！孫仔究竟喺邊啊？喂，匿埋喺邊度啊？係咪呢度？喺呢度？唔通唔喺呢度？放手，放開我啊！我同你講下，快啲放低我要搵我個仔。你個馬騮，如果多多出咗咩事嘅話，匿埋喺度想做咩啊？成日畫，以後我睇你點死！走開！你睇下今次嘅成績，睇嚟以後都唔使跳舞啊！真係浪費錢，喊都冇用啊！唔可以再跳舞啦，頭髮咁長一啲用都冇。